我哋上個星期呢收到一支 Belltail 嚴重撞凹嘅小號，因為工具嘅限制呢，其實所有呢一啲 Belltail 嘅撞凹呢，我哋都好難100%修理到嘅。而另一方面呢，呢次個凹咁嚴重呢，樂器嘅結構呢係應該會受到衝擊，所以我哋就建議家長將成個 Bell 燒甩出嚟，修理完先至燒翻落去嘅。燒咗個 Bell 落嚟之後呢，我哋就睇到個 Bell 呢其實係嚴重受損啦。首先呢，大家睇到 Belltail 嘅角度呢已經係錯咗位啦。相信呢就係喺撞擊嘅時候呢，個 Bell 煲嘅弧度呢係改變咗。我哋同一個正常嘅 Bell 比較下，兩邊呢應該係基本平衡嘅。咁而家呢，嗰個 Belltail 呢就向外翻啦。另外今次雖然呢主要嘅撞擊喺 Belltail 嘅下方，但係其實呢嗰個損傷係蔓延到去上邊嘅 Bell stem 嘅撐臂下邊嘅金屬呢，其實呢亦都係壓凹咗嘅。另外呢，當我轉嘅時候呢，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嗰一個部分呢已經變成橢圓形㗎啦。至於 Belltail 下邊呢，佢嗰粒細撐臂呢，亦都係壓凹咗 Belltail 嘅金屬，而嗰個部分嘅管呢，亦都由圓形變咗做橢圓啦。今次好好彩，物主呢係接受咗我哋嘅建議，全面咁修復呢支樂器。如果唔係咁多隱蔽嘅損傷，都唔知支樂器可以點吹落去啦。